香包啦，兄弟們，香包啦！呢個班菜嘅香味真係直接到比你去買張機票飛翻杭州仲更加直接。這碗豬肝包山班川絕對可以征服你哋廣東胃。你好唔好拖？班川絕對係杭州一道離唔開嘅美食啊！今日帶大家響廣州揾一間專門做班川嘅杭州麵館，我哋試一下味道如何啦！事不宜遲，Let's go！嚟到咗呢個地鐵站，往呢個方向又係往村入邊行。喺杭州嗰段時間，日日食班川，翻到嚟之後一直懷念呢啖杭州風味啊！就係呢間，到步，仲犀利過啲老師寫字。呢度就係呢間店嘅菜單，真係密密麻麻。點呢個黃鱔麵咧，都講明咗係7片左右，有現殺現爆。老闆娘話：一鍋只出一碗，唔好急啊！今日就係整咗個包山豬肝，仲有呢個蝦腰鱔嘅湯麵。事不宜遲，食佢！今日我哋最期待嘅包山豬肝班川，呢個班川嘅香味真係直接到比你去買張機票飛翻杭州仲更加直接。香包啦，兄弟們，香包啦！呢個黃鱔嘅呢個酒肚咧，已經係俾佢哋個鑊爆到，已經係有啲炸炸地嘅感覺喺度，哇，好香口啊！而且黃鱔食落去係脆嘅。我哋試下個豬肝先。佢頭先老闆娘話，呢個黃鱔加豬肝咧一定要趁熱食，如果唔係會腥嘅。呢個豬肝爆落去嗰個口感咧，就冇黃鱔呢種咁嘅口感嚟得香口。我只能講話廣州呢間班川店真係好正宗。我差唔多食完啲麵，仲有半碗都係酒肚，所以呢個份量都係比較足。廣州嘅浙江朋友仔想食杭幫麵嘅話，呢間店真係無二之選。真嗰句，呢碗麵40幾蚊，雖然係貴咗少少，但係佢啲料係真係足。真係太香。真係好食啊！呢個麵隔住個屏幕，我而家聞到都覺得超級香，嗰種攞鑊爆炒嘅嗰種酒肚嘅味道。呢個湯麵咧，一定要飲佢呢啖湯，好鮮啊！佢啲爆香咗料嘅酒肚落啦啲湯入邊，又鮮又香啊！廣州嘅朋友仔，如果食唔到辣嘅話，千祈都未好點微辣，因為真係辣到有啲犀利。佢就係佢哋屋企嘅優化，個優化睇落去都好新鮮，完全冇騷味。呢個包山